大家好，今日我為大家介紹一個簡單易煮嘅菜式——粉絲蝦米肉絲煮黃芽白。我哋睇下材料。材料有旺菜或者係黃芽白1磅，粉絲60克，將佢浸腍；冬菇有4隻，浸腍咗咧將佢切絲；豬肉咧100克，蝦米咧30克，將佢浸腍嘅。首先我哋洗乾淨啲旺菜咧，將佢切絲啦。豬肉我哋將佢片薄，然後將佢切絲。醃豬肉啦，我哋攞半茶匙嘅生抽，半茶匙嘅糖，胡椒粉少少，將佢撈一撈先。咁我哋再攞半茶匙嘅生粉，攪勻佢，然後再俾少少嘅麻油，半茶匙到啦，醃去3-4分鐘就可以用得㗎啦。首先我哋將1碗滾水擺落飯煲度，跟住撳着個飯煲掣，我哋將啲冬菇蝦米擺落個飯煲裏面，冚埋蓋，等佢煮。你見到飯煲有嗰啲蒸氣走出嚟咧，你就知道佢滾緊啦。咁我哋就計佢等佢煮2分鐘，咁然後先至打開蓋，擺啲肉落去啦。將佢鬆開，然後將佢擺落呢啲湯度。冚蓋，我哋見到有蒸氣上嚟嘅時候，我哋就煮多1分鐘。然後呢，我哋又再打開蓋咯，就加啲菜絲擺落去，再加半茶匙嘅鹽啊，半茶匙嘅雞粉落去。咁我哋就再冚蓋啦，俾佢我哋又見到有蒸氣走出嚟嘅時候，我哋俾佢煮多2分鐘，等啲菜腍啲。好啦，打開個蓋。我哋又加啲粉絲落去，再冚返個蓋。見到蒸氣嘅時候呢，我哋又煮多1分鐘，咁啲粉絲就煮好㗎啦。我哋再打返開蓋，落少少麻油落去撈下佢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又係試食時間，睇下味，哇，好正！嗰啲粉絲軟滑，睇落都軟滑。冇味粉絲就較硬，冬菇蝦米啊、豬肉啊啲肉汁咧浸晒入去，啲菜又好腍滑，同埋用個飯煲嚟整，真係非常之簡單。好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